咁啊好陰毒㗎，姐姐走啦。大哥拉，你諗下啦，你弟婦受幾多委屈啦？你等下先，你唔好出聲住。10句都唔應一句啊！我阿媽會激咩？你諗下，人哋同你講10句嘢，你都唔出一句聲，係咪好猛啊？猛啊，變咗少少啫嘛！喂，咁啊，調翻轉頭，阿大姑奶，我又問翻你啦，阿大姑奶，我問翻你，唔好嘈。阿大姑奶問翻你，咁好啦，咁你細佬打阿弟婦嘅時候，咁你阿媽擰大收音機，佢又當聽唔到喎，咁咪和翻條數咯，正常噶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唔好出聲字，我問你弟婦啊，你個閪佬啊！尊重人啊！你唔好出聲字，我問你弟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蝦你落去。阿弟婦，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打過佢阿媽？弟婦，我冇打過佢，我就係你講。我冇打過佢，真係，我就係推一下佢。你諗推喎，你睇下啦！你唔好出聲字，大姑奶，你個老人家級你推咩？年紀大㗎嘛！你望住我崩咗個咪。你知唔知㧬好容易？你講下佢係點樣啊？當時係點樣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媽唔係問候我老媽，就係問候我祖宗啊！你話你叫我點解認啊佢？點解認佢啊？阿弟婦當其實係咩情況之下？你嘅意思話佢阿媽好粗口嘅？佢就撲我啦，撲我就鬧我啦，係啊，駁粗口啦。即係佢成日問候你老母㗎？係啊，哎呀，講得好難聽。然之後你唔應佢係咪？即係佢潑完你之後，你先擁佢嘅係咪啊？就係咯，我同佢講，我冇擁佢啊，我就係我想同我個仔講啊，我要將佢哋搬出去住啊，我哋唔同佢哋一齊住啦。你係冇喐佢嘅？係，我冇喐佢啊，我真係冇喐啊，我就係想話俾我個細路聽，我哋要搬出去住。你成日都問候我母，我祖宗啊，真係祖宗18代啊，佢都係，唉。姐姐你又係你聽到未？大姑奶，人哋根本都冇喐。人哋問候你老豆老母嘅話，你都唔問候翻人哋嘅老豆老母，你咁冇素質嘅你。係咯，你鬥問候佢咪得咯？鬥問候嘛。係咯，我睇呢個女仔唔會嘅，人哋有素質嘅，一隻癲狗咬咗佢，唔通佢咬翻隻癲狗咩？係咪啊，大姑奶？可以唔咬，但係可以攞碌棍卜個狗頭噶嘛。係啊。教我女兒啊，我都話啦，你聽下而家弟婦把聲啊，唉，點會？我真係當時我咪故意嬲佢嘅，激佢啊！我都唔係，我真係要搬出去啊！因為我真係冇辦法忍受佢日日喺度鬧我，真係當時。唔係嘅，弟婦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都唔好惡嘅人，但係咧我都要強起上嚟。我鬧人嘅時候，我可能都好似你咁樣喊咁嘅口嘅，但係我都成個人震晒，我都會，但係我都要揸住拳頭揮出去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就係特登嚟扯住我嘅話，就係佢話嘅嗌救命喎！明明係打過係我喎，真係啊！佢又撲我尿啊！就係佢隔離其實咧，嚟我成日都講㗎。你話佢講一顛倒黑白啊！佢就係仲到處講我啊，虐待老人。冇用㗎，留住個家庭冇用㗎，害咗自己嘅啫，走啦，姐姐。同心嗱，你如果你有做錯嘢㗎，你做錯一件事㗎，就係當初嫁咗呢個老公，最錯就係呢件事。未啊，郎祖未翻嚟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大姑奶？我聽到啊！你哋仲好意思講你成班粉腸搞到我俾隔離屋鬧嚇，話我咁大聲啊！應該係啦，啱先我一解咗佢隔離嗰啲鬧到佢死啊！我聽到啲聲音啊！唔好咁大聲，大姑奶。大姑奶，人要面大聲㗎，都冇數心個大姑奶。唔係啊，你咁大聲嘅話，到時仔痛你就死啦。係啊，佢應該係比較由得佢死咯。因為我啱先聽到佢俾人鬧啊。我冇打佢。梗係啦，我真係屋投訴啦，話我咁大聲，多謝陳老頭。少啊，所以我叫你唔好大聲㗎，冇準啡啡聲翻㗎啦，梁總。所以我叫你唔好大聲嗱死火啦！阿 Bell cut 咗落去啦，死火啦！唔好爆粗啦，第一次啦。梗係啦，唔給佢真係冇打佢，係佢次次都扯住我唔放啊！真係。即係點啊？隔離啲鄰居都可以做證嘅。嗱，人哋隔離鄰舍，嗱，我哋文明啲，大姑奶，我哋唔可以咁樣爆嚟爆去粗嘅，好唔好？我都想細聲啊！你諗下，你成班咁多人上嚟鬧我，我想細聲都細聲唔到啦。大姑奶，其實呢度冇人鬧你，一路都冇人。招招聲你唔識避忌咩？真係嘅。
你而家講緊成件事嘅始末啦嘛，咁你成件事嘅始末，全世界都聽到你。係啊，人哋都瞓覺，人哋都知道嘅。其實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真係嗌通街嚟嘅，你自己諗諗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個細佬，唔係你自己諗下，你自己個媽都唔係善男信女嚟嘅，人哋都話冇打過你阿媽，係你阿媽啊，係你阿媽可以作證㗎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大哥啦。我同你講啊，佢依家係點啊？扮就係咁嘅衰樣啊，成日扮晒可憐啊，成個綠柴樣啊！就我同你講，佢直情喺度扮俾你哋睇咋。佢咩叫微懵啊？佢直情打到我媽，佢敢認咩？喺咁多人嘅面前，佢唔敢認啫嘛。呢啲女人就係咁樣噶啦，叫咩啊？見計講鬼話，見人講人話，就係佢啲名人啦。你唔好出聲時，我問你嚇？我有視頻㗎，我喺屋企點視頻啊？點視頻啊？你查下，我裝咗即係屋企有個視頻咯，即係有嗰啲監控啊！多講啊，真係，我已經揾到地方搬家啦，我真係唔想同你咁樣講嚟講去咋，我希望你唔好打攪我。哦，如果係咁樣就冇打過啊！你哋聽唔聽得到？就係冇打過大姑奶，人哋有視頻嘅，人哋裝咗個視頻，以防你老母碰瓷嘅。我估計你老母都唔係第一次碰瓷㗎啦，老實講啦。總之佢個老母就不是好人。你先唔係好人，你而家都唔係好人，你咩講話唔係？你聽唔聽到啊，大姑奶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係有證據嘅，人哋係冇打過嘅。其實大姑奶啊，你而家上嚟嘅原因係乜嘢啊？你走去鬧個弟婦一定將個弟婦攞錢出嚟救佢細佬咯。冇可能㗎啦。咯，如果你好地地攞啲銀紙出嚟救我細佬，唔係救我細佬咁簡單，係你老公嚟㗎，係你3個小朋友嘅爸嚟㗎。佢仲話你細佬唔夠於水啊！唔夠人哋嘅老母咧？你就將屋企呢套房賣咗佢救佢得啦。啊！反正呢套房都係婚前嘅財產嚟嘅，寫住都係你細路個名。你攞呢套房賣咗佢，咪救佢咯。喂，你傻更更嘅賣咗啊！我細佬以後翻嚟住邊度啊？嚇！仲有啊！我媽佢哋住邊度啊？我爸佢哋住邊度啊？嚇！我上嚟就叫佢細佬賣咗佢細佬嗰間屋㗎啦。我細佬賣咗佢咯。ICU 啊，點賣啊？傻咩？賣得到㗎。我同你講啊。你細佬應該我想問你哋一句話，以後佢細佬咧，如果百年咗之後咧，咁嗰間屋係佢細佬嘅第一順序繼承人係咪佢嘅太太啊？冇人覆我嘅，講過呢句話。哇！你睇下咩？你我講啦，你睇依家就識。有冇人覆我啊？有冇人覆我啊？係咪啊？佢啊！我同你講，依家佢係我細佬個老婆啊！第一個。咁賣唔賣都冇所謂啦，阿姐姐啊。居然都冇攞銀紙出嚟救啊！佢憑咩俾佢啊？阿弟婦啊，你聽我講。依家冇錢啊嘛，你就剩翻一套房，你話點啊？弟婦，你聽人講，間屋佢哋賣唔賣都罷，你又唔使離婚，你直接翻你阿媽嗰度住就得啦。到時等你老公咧釘雞嘅咧，你就可以攞埋啦。你真係成班人咁陰毒啊！想我呢句話我講嘅。釘雞，我哋係咪人嚟㗎？你哋唔夠咪釘雞咯。我聽咗好耐。你講。你咁都唔明啊？我兒老豆真係叫你攞錢出嚟啊！如果你唔攞錢出嚟，你唔買咗間屋，最後咪益咗你弟婦咯，明唔明啊？大姑奶，阿聰明人。你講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佢手度上有銀紙嘅，唔係話冇銀紙啊！我聽嗰個大姑奶講話，佢細佬係腦梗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然後佢已經俾咗8萬蚊，我想問清楚，佢腦梗係具體咩啊？係出血定缺血？即係佢係腦全失定係腦出血有動脈瘤？具體一啲。出血啊！出血係咪因為你係醫生係咪？你係醫生係咪？佢入邊係有，佢係嗰個動脈瘤破咗，已經破咗定係未破？係破咗啫，唔破咗先出血啫。佢破咗先出血啦嘛，係嘛？咁係咯，傻更更嘅，咁啲問題都問嘅。你講嘢啊，姐姐。你笑乜嘢啊？呢種人講唔通㗎。唔係啊，姐姐你講嘢講啊，佢千祈唔好笑下佢又發瘟㗎啦。鼻口大嘅。佢成日血管爆裂咧，扭梗咧口正時候呢種人。嗱，其實咧，咁佢而家係佢而家放咗啲支架啊，放咗啲嗰啲相關嘅耗材未啊？佢而家你細佬係屬於咩情況啊？係啊，佢畸形㗎嘛，問三問四問咁多呢啲做乜嘢先？因為我同你講，我想問清楚嘅係你手術費用具體係幾多？我相信醫生絕對有話俾你知大概幾多。你唔好不停問你弟婦攞錢，
你老實講，醫生同你講幾多錢？真係我唔想同你哋啲人講嘢啦，關你哋咩事嘅？佢仲要唔俾錢係咪？你點解唔肯講啊？點解問到呢個問題嘅時候，你唔肯講？我個細佬都咁嘅情況下，你仲喺度笑。因為佢驚咗你係一個專業人士咯。我啱啱笑係笑你咁樣嚟回答我問題，我覺得你好搞笑，但唔係話笑你哋呢啲事。你直接講醫生同你講咗具體係幾多錢。我同你講呢啲，即係大概費用係幾多？你唔好不停問你弟婦攞錢。如果我點解要講啊？如果你講假話嘅話咧，你弟婦肯定可以去問醫生問清楚。假話咩？佢自己啊！我同你關咩事？佢自己可以睇噶嘛？佢自己個老公啊嗰啲有條數噶嘛？有嗰啲嘅單噶嘛？我可以擺俾佢睇。唔係有冇單嘅問題先？究竟佢而家嘅手術情況係咩？弟婦姐姐，我想問你清唔清楚你老公而家屬於咩情況？仲係好意思講啊？去都唔去過，梗係唔清楚啦。佢知唔清楚係嘛？OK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眼都唔睇過啊！如果佢不停問你攞錢，或者你實在冇辦法，你去了解下佢而家屬於處於咩情況？係你過咗咁多日啦，我相信佢絕對已經做咗手術，絕對係做手術。如果唔係到而家已經冇啦。其實我真係唔想知道。佢人只要仲喺度嘅話，就説明已經當時做咗手術。如果你唔即刻做嘅話，或者係一定嘅時間，大概係10幾個鐘嘛，12到18個鐘之內，你唔做嘅話，就絕對係走嘅呢個人。所以個手術肯定係做完㗎啦，肯定有具體嘅費用。仲呢啲錢你哋肯定係出咗嘅。我估計係做咗嘅，絕對係出咗錢嘅。你只不過係問你弟婦攞翻啲錢嚟啫。唔係㗎，仲要繼續手術㗎。你知唔知係成10幾萬一個支架㗎？你唔好傻啦！10幾萬一個支架，你仲想嚟呃我？我俾你清楚得多。哇！你個死閪想呃錢啊喺度！喂，所以你講咗咁多古仔，你傻更更係乜咩錢啊？上一次我已經聽咗你古仔，我就知道你嘅手術費用問題啦。你以為動咗手術就完全好㗎嘛？後續唔使治療嘅咩？我知道，我俾你清楚。點解嘅？你一個支架10幾萬，你已經太假啦。點解嘅？點解？因為人哋係專業人士咯。咁以後康復唔使銀紙嘅咩嚇？康復係要錢，但唔係你講咁多錢。首先佢幾時出院先？你講。你依家講救命啊你！你講你個細佬醫院幾時放佢出嚟？你理得佢幾時出嚟啊？佢依家我同你講啊，反正你依家有人講得上咩？其實問題已經唔大，你只不過係你哋使咗錢，要你弟婦攞翻啲錢出嚟。咁咪好正常嘅咩嚇？嗱，而家就係咁，根本就唔係等住救命，係已經救咗命㗎啦。如果唔係早就走咗啦，你唔好呃我哋啦。幾日啦？呢個古仔？呃咩幾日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哋唔識啊，就扮晒代表係咪啊？你自己可以百度查下啲支架嘅幾錢啊，點後續啊，要咩件紙啊？嗰啲都係你講下，你直接講，你直接講下，姐姐點解你會咁清楚咧？因為我就係做呢方面嘅，我唔清楚，成日對住啲病人，我清楚每個醫生都會同個患者講，喂，你個家屬係屬於咩情況，大概咁多錢夠唔夠，點樣即係唔會講話夠唔夠嘅，直接講就使咁多錢喎，得唔得？跟住家屬通常都會救呢個，肯定會救佢屋企人啦。咁即係話佢呢個姐姐係想攞翻啲錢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絕對係，因為其實呢個古仔係星期幾講到今日星期日講，係，但係已經過咗幾日㗎啦，説明當時係喺佢即出血就已經有有症狀，然後即刻送去，係即刻救㗎，你唔及即刻走㗎，肯定係已經救咗啦。到今時今日，佢只不過係想問佢弟婦攞翻啲錢，而佢冇過多去講佢細佬嘅病情點樣，就説明佢細佬已經救咗，可能咁算數啦。如果係咁樣咧，就算數啦。呢個姐姐嘅話，如果佢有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佢康復咗嘅，你就等佢自己生活；唔康復嘅瓜釘咗嘅，你就繼承佢間屋就係啦，係咪啊？倒數第一米嘅。佢講真咧，即係你康復情況咧，可能就要慢慢康復嘅。但係你話佢仲要使好多錢就未必。但係佢是否要第二次手術咧？唔一定㗎。即係佢話仲要後續仲有手術，咁就係假嘅，就唔一定係一定有第二次手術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姐姐就算數啦，順其自然啦。你翻去照顧，叫你老母照顧翻好個邊個啦，個細佬。算咩算啊？肯定要俾銀紙啦！佢哋係兩公婆嚟㗎，你係咪傻㗎？小燕，咁你走去告佢咧？我一齊嚟求助你，叫你幫手啊！你話依家算就算咯。哇！仲有一樣嘢，仲有一樣嘢差啲忘記咗。你嘅手術費，你細佬究竟有冇買醫保啊，或者社保之類嗰啲？你係農村醫保定係咩醫保？
你問咁多呢啲做咩啫？呢啲好 OK， 你唔使講，我問咗之後你唔答就 OK。我同你講呢啲手術費用全部都有得報銷，只不過唔係全部報啊，報銷1%。你要睇當地嘅政策，所以即使你花10萬蚊或者花12-13萬，你唔使全部俾晒12-13萬嘅。農保都有70%以上嘅保。咁如果係咁樣嘅姐姐，你一定佢係佢唔係話佢就報銷70%。醫保嘅，你知唔知一年買嗰啲醫保幾百蚊，邊日捨得買嘅？而且好多都係嗰啲外用藥，點樣報銷啊？我想問下你。外用藥，即係你意思係你細佬係冇買冇買嗰啲社保嘅係咪？冇買醫保？買乜鬼買啊！鄉下人係從來都冇諗住買呢啲嘢，幾百蚊一年喎，你以為少啊 ？OK， 唔係買都唔緊要。姐姐講大話，依家呢邊好多嗰啲村婦佢都會將即係話村婦嗰啲收入幫啲群眾買。絕對買嘅，我哋嗰度我阿媽都叫埋買啦，呃人嘅呢個哥哥，唔係呢個姐姐。你個死閪上嚟呃錢，你買唔買都好似你幫鳩我，你死我話俾你知。叫呃錢咩？佢啲本真係應份佢。封咗號，因為我知道。因為我知道你喺情感上冇買就冇買嘅，你一定要買嘅，你有可以收聲咧係咩啊？㗎嘛，我同你講，我有單據㗎，我冇買㗎，可以俾你睇㗎，我發俾佢，呢個佢我遞返。即係個結論，而家你都救咗你弟婦，計咗你細佬啦。咁依家啲本身啲銀紙就應該佢俾㗎嘛。佢就係想問你弟婦攞返錢。弟婦姐姐，你真係你自己醒目啲啦，因為咧。佢一直叫你俾錢，你都唔清楚情況，你就如果真係你即使按佢哋啱先前面嗰啲評論員講，俾1-2萬，俾幾萬，你就分明就係落入坑。OK， 我知道咗啦，我都唔想再講啦。咩入坑啊？佢哋你哋有咩事？你本身應該俾啲銀紙啊！咩叫入坑啊？你成班粉腸冇個好嘢㗎，扮晒咩扮大代表喺度行。你佢正乜八卦？唔講啦。你走啊！唔應該講啦，你根本就唔應該上嚟講。你自己約佢上嚟嘅喎，你自己約佢上嚟嘅喎，阿大姑奶。唔係喎，頭先係我弟婦講呢句話走咗啊！阿娘仔啊，卡咗係咪？冇卡，依家冇卡。你哋冇卡，佢卡咗啊！好彩你對正佢啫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點講咧？佢可能傻更更，可能真係唔知點算嘅，但係我估計佢都唔會乜嘢嘅。因為上次我聽個古仔嘅時候，我都想連上嚟。我一聽到佢講呢個手術嘅時候，我即刻想問佢究竟，佢因為使咗8萬蚊，我做8萬蚊都未搞得掂，有啲人8萬蚊都搞得掂啦。8萬蚊搞掂㗎啦。講係呢個女人咧，就係心都涼咗㗎啦。你要睇具體嘅。對佢唔好，佢肯定唔肯出錢啦。倒數第一米嘅係邊個嚟㗎？你好專業㗎。我咯。唔係。咁其實你好彩你連咗上嚟啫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以為佢真係好多錢嘅，我哋根本都唔知道嘅，真係嘅。絕對唔使。有啲人如果佢真係個動物瘤破咗嘅話，可能要睇佢具體用咩耗材。其實你睇具體個耗材嘅費用，可能10萬蚊以內都10萬蚊或者11-2萬都差唔多啦。而且如果你醫好咗呢幾日，冇咩問題嘅話，其實佢可以出院噶啦。只不過係後邊咧要注意咯，同埋半年之後要復查咯。反正你人都仲喺度，有咩大問題啫？咁如果係咁樣嘅費事啦，俾幾萬蚊都唔好啦。對唔住，啱先我講錯嘢，我以為佢好多錢嘅要。反正佢屋企人已經出咗錢㗎啦。有冇搞錯啊，小燕姐姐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俾萬蚊都唔俾你，有冇搞錯啊？我真係揾錯人啊，仲以為你好犀利啊！居然一啲都唔幫我，我真係睇錯你啦！你而家仲有巴渣渣，但係第一割你嘅西入邊做刺身俾一斗哥石，入邊八隻俾下石強哥石。你咁叻，你教俾石一強啊？嗱，姐姐唔好講呢啲嘢啦。我都好驚啱先佢哋公婆連帶上嚟嘅好似。你都嘢嘅時候，你有冇叫得咁好驚啊？你姐姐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算數啦。睇個細姑嘛。如果係咁樣就算數啦，你唔好連上嚟啊，姐姐真係嘅，即係心血不少啊！俾你講下，我心攰啊！你喺度搏大霧。我
好成日大嗌。我早知係咁個，早知最終個結果係咁個樣，我梗係唔連啦，我仲要有本事。你啱先嘈到隔離，我等你嘈到隻雷公響就劈你佢就咯。係啊，真係嘅，你再嘈嘅話，隔離鄰舍都會話你，姐姐收下嚇。隔離鄰舍都咪大事，就驚嘈到隻雷。依家大颱風就會劈你就多謝你，好多謝曬你呢個天然人士嘅姐姐。你成家唔夠唔好啊，封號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封號啊，真係啊，好驚。